Hello，大家好，又嚟到星聲相識啦。中年好聲音4嚟到12強，今次嘅主題就用盲盒選歌。咁樣嘅情況下，真係除咗睇實力之外，仲要睇埋參賽者有冇運氣，抽到一首係有利於佢哋嘅歌曲。到時仲會唔會有眾望所歸呢？由於選歌嗰 part 呢，暫時就仲未公佈邊一個唱咩歌嘅，咁所以我塔羅牌呢，同樣地都係會分開幾 part 去做，一 part 係針對歌，一 part 就係針對參賽者。不過今次呢，我做參賽者會抽2張塔羅，咁就分別係針對佢哋當日嘅表現同埋評審角度點樣去睇佢哋評分嘅。最後我就會按幾 part 嘅塔羅牌去推算一下，究竟嚟緊佢哋呢12強裡面評分之後，佢哋個排位次序會係點？邊幾個會跌落去待定區，而邊個最大機會會被淘汰？今次嘅主題就係盲盒選歌，咁12強嘅選手就會根據翻上一個回合成績去排次序，高分至低分咁樣去揀盲盒。每個盲盒就會有3組嘅關鍵字，咁佢哋就只可以憑呢啲關鍵字去推測，去揀翻適合佢哋自己嘅歌。呢個回合最低分3個選手就會入待定區，到時評審就會退庭投票淘汰1個選手。今次呢就會由陳松伶擔任嘉賓評審，另外知音人呢就會有賈思樂同埋黃子雄。盲盒裡面嘅歌單呢，分別會係有趙傳嘅《愛要怎麼說出口》、梁詠琪嘅《花火》、王傑嘅《可能》、葉倩文嘅《零時10分》、甄妮嘅《7級半地震》、草蜢嘅《紅唇的吻》、陳奕迅嘅《天下無雙》、劉德華嘅《暗裏着迷》、林憶蓮嘅《傾斜》、李克勤嘅《回首》、巫啟賢嘅《太傻》同埋張學友嘅《夕陽醉了》。咁首先我會係因應呢啲歌單，每一首歌我抽一個塔羅，就睇下譬如揸住唱呢一首歌嘅佢嗰個表現會係點樣，去講一講先。咁我而家呢，就將12首歌抽到嘅塔羅牌呢，就擺埋一齊去比較下嘅。咁首先就講返大牌嘅傾斜同埋我要怎麼說出口啦。如果譬如啱啱戰車大牌呢，就落咗去傾斜呢一首歌呢，咁我會覺得唱傾斜呢一首歌嘅時候，佢嘅戰鬥力、個掌控同埋嗰個突破係會有利於佢嘅。最緊要佢嗰個節奏啊，唱歌同埋佢可能嗰個應該會相對地會有啲跳舞啦，係啦，會咁變咗呢一個爆發力，會唔會好似上次翻騰咁樣咁震撼呢？咁佢揸住戰車嗰個戰鬥力就一定喺度㗎啦，問題佢平唔平衡得到啦？咁就要睇埋即係邊一個抽到，而本身佢本人嗰個實力啊，同埋評審嗰個分數嗰個角度會係點樣？我要怎麼說出口呢一首歌呢，就係抽到審判牌啦。咁我覺得基本上唱嗰個參賽者咧，應該佢係可以表現得發揮得好穩定嘅。而佢將呢一首歌嗰個無論佢係柔情啲啦、深情啲啦，或者激動啲啦，應該會拿捏得非常之準成，會好有穿透力，感染到令聽嘅人會好動容，會完全墮入咗嗰個情感裡面。咁所以我覺得應該個分數會唔差嘅呢一個。其次嘅呢，就我會覺得係揸住聖杯嘅系列啦，咁包括係聖杯國王啦、聖杯騎士啦。咁佢哋呢兩個呢，因為聖杯牌組嚟講就主打係會佢嗰個情感嗰個發揮啦。咁而家如果譬如喺聖杯國王就係天下無雙啦，而聖杯騎士就係夕陽醉了啦。咁相對地兩首情歌嚟講呢，應該嗰個演繹都會非常之好嘅。咁天下無雙就始終佢係國王啦。如無意外就應該會係比夕陽醉了嗰個聖杯騎士會優勝少少嘅，兩首嚟比較。再到呢，就係揸住錢幣系列嘅，咁有呢個
我會覺得係錢幣國王、錢幣皇后同埋錢幣三呢三個嘅。咁如果喺譬如錢幣國王同埋錢幣皇后啦，呢兩個就佢哋已經係嗰個實力係非常之穩固啦，亦都係成熟嘅。咁分別就會係暗裏着迷，同埋呢一個就係回首。如果參賽者有嗰個感情上佢哋係基本功啊各樣嘢係有穩定嘅發揮呢，其實呢兩首歌就已經可以事半功倍啦。至於錢幣三呢，啱啱就係呢首歌係紅唇的吻嘅錢幣三隻貓貓，咁所以我覺得個意象嚟講，我會覺得係配合得非常之好嘅。咁我諗呢一個參賽者呢，佢亦都會係譬如無論佢嘅實力啦，佢嘅唱功啦，加埋紅唇的吻，應該都會有些少個節奏啊，可能會帶一啲跳舞啊各樣嘢。咁我估呢一個參賽應該就係可以各方面拿捏得非常之平衡，可以做到應有嗰個效果。咁所以我覺得應該呢一個分數都會 OK 嘅，個舞台表演亦都應該出嚟都會幾好嘅。咁首先講寶劍騎士嘅太傻啦，因為係快歌，亦都比較激動啲嘅歌。咁而寶劍騎士呢，都係一個喺騎士裏面係最衝得快嗰個嘅。咁呢個就好睇佢喺唱太傻嘅時候，佢嗰個激昂嘅位置會唔會係恰到好處啦？如果譬如爆嗰頭太衝嗰頭呢，而 over 咗呢，就有可能影響咗佢嘅分數咯。如果佢做得恰到好處，佢呢個衝而唱太傻呢，就會有利於佢嗰個分數嘅。咁但係相反地啦，如果譬如錢幣騎士呢一個呢，就係喺騎士嚟講嗰個動作係最緩慢，但係佢係有個實力喺度嘅。不過喺我去睇嗱，花火本身係一首比較好平坦嘅歌嚟嘅，應該穩打穩紮呢。其實呢首歌係冇問題嘅，但係你去到十幾強去唱呢一首歌，我就會覺得穩打穩紮唱到係冇問題嘅，但係點樣可以演繹得可以令到佢攞到高分呢？呢個就反而係有一個難度。再落嚟呢，就講下呢個可能嘅權杖二啦，同埋零時十分嘅權杖國王啦。咁其實權杖兩個都係火嘅，咁但係呢兩首歌呢，都係比較靜態啲嘅慢歌啦。咁如果譬如你話可能嘅可能王傑嗰啲都會有少少輕微嘅層次啊，或者激動啲咁樣去都應該係冇問題嘅。總之如果譬如佢嗰個火唔好過猛，恰到好處呢，呢個係可以不過不失，可以過關，唔會太差，亦都唔會太高分嘅。喺我立場睇就穩陣過關。咁但係如果你話權杖國王出現喺零時十分呢一度呢，咁我就覺得有機會就係為咗要攞高分而去刻意將嗰個歌去編排過或者演繹得可能激動咗啲，而令到反而個效果令人唔夠投入到首歌度，而可能弄巧反拙個分數。呢個就要睇下究竟唱嗰個人佢點樣去拿捏首歌啦。咁最後嚟到呢個寶劍三，其實我諗唔使講，其實一望落去喺12張牌裡面就最唔理想嗰個啦。咁而呢首歌就係7級半地震。咁我唔知會唔會係一個可能未必係咁好彩，或者嗰個實力未必能夠拿捏到呢首歌而抽中咗呢一首歌。咁或者係甚至乎譬如佢係喺唱呢首歌嘅時候有失準嘅情況，所以變咗出現呢一個寶劍三呢。
即係令到佢可能個運氣上又好，或者揀歌，因為佢哋今次係以嗰個上次個分數次序而去揀歌㗎嘛。咁萬一可能就係好後期剩翻揀無可揀，而自己個功力係未得嘅，咁就可能冇辦法啦，就攞住呢首歌就可能會導致到佢個分數會偏低咗。因為上一集呢，我就係做多咗一個呢，就係幫佢哋睇下邊啲會落待定區，再要去做 PK 賽嘅，咁所以呢，我就特別地係幫佢哋去睇埋個分數大概會係幾多嘅。咁不過因為我當時都係只係抽一次牌咁樣樣啦，咁變咗有陣時可能睇表現同睇評審去比分，原來可能係兩樣嘢嚟㗎。我發覺，因為我睇完個表現係啊，佢哋事實上個表現可能真係中規中矩，但係點解個分數咁高嘅呢？咁所以我今次呢，我就嘗試會抽兩張牌，一張係主力睇表現嘅，第二張就係再補多一個，就睇下評審嘅角度會。譬如點樣去睇佢哋呢個表現啊，或者會影響個分數係點樣，咁去希望可以攞準少少，到時佢哋嗰個成績出嚟係點。首先就講下尹景純，咁佢表現嚟講呢，基本上佢依然都好有自信，好有火。佢對於佢每一個舞台，其實佢都會有好多佢自己嘅諗法。去點樣可以成個表演各方面係做得更好。咁而事實上呢，佢今次評審俾佢嘅分數呢，應該都非常之理想嘅，係啦，因為有9個杯，咁佢亦都係好心想事成啦。即係我覺得佢個舞台表演整體嗰個出嚟係發光發亮。評審都會好欣賞，所以個分數應該如無意外都會過9字頭㗎，我覺得。第二個呢，就係鄭仲豪㗎，咁佢抽到權杖9，呢個係佢當日表現。唔知點解我有個感覺，可能唔知會唔會佢嗰日可能有少少唔舒服，或者不在狀態，但係佢都會好努力去克服呢個問題，亦都同樣地可能係佢都開始有壓力啦。咁因為上次都衝咗上去95分就攞咗個 MVP 啦。咁佢今次會係頗壓力，亦都唔知會唔會可能係佢攞咗一首歌嗰個挑戰性係好大，或者係可能嗰個歌曲嘅變化個技巧上個難度亦都會有喺一度。咁佢要點樣去拿捏到可以爭取到個分數呢？咁至於嗰個評審嗰個角度嚟講呢，覺得佢係可以俾到一個正常嘅水準嘅，發揮到佢應有嘅水準嘅。只不過你話佢係咪真係可以去到好似上次 MVP 咁高呢？我覺得未至於嘅，但係應有嘅水準唔會太差嘅分數咯。跟住講下吳亦偉啦，咁佢嘅表現應該都係好穩陣㗎啦。錢幣騎士好基本好穩定嘅水準，佢嘅技巧絕對係可以好穩打穩紮咁樣發揮到嘅。而佢喺評審嘅角度嚟講呢，佢聽完佢唱呢首歌又係覺得好正好爽。突然間諗起張佳添嗰個字眼好爽，因為佢嗰個節制亦都有一個療愈嘅作用，所以即係聽完佢呢一個表演係表演直頭會係覺得好正，唔係睇緊一個比賽嘅感覺，係啦。咁所以佢應該分數都中上高嗰啲咯，即係應該都可能都會係9字頭。嚟到許雲妮啦，咁如果以佢表現嚟講呢，佢應該係唱一首可能情深款款嘅歌，好重感情，佢嘅感情一定係好到位嘅，因為佢呢一個聖杯10。
咁大家都感染到嘅，只不過唔排除係佢抽即係佢揀呢首歌嘅時候，可能嗰個層次感啊，或者本身首歌係在於喺參賽歌、比賽歌嚟講，可能嗰個難度各樣嘢唔算太高，咁變咗喺評審立場就覺得冇咩突破，冇咩嗰個難度分可以俾得到啊，係啦，咁變咗可能個分數可能都係不中規中矩。再落嚟呢，就係到游淑晴啦，咁佢今次呢，竟然2張都係國王，似乎來勢洶洶，同上次兩隻魔鬼拍埋一齊冇乜大分別啊嚇。嗱，錢幣本身係一個實力，仲要國王，而佢同一時間無論佢嘅表現同埋評審嘅角度，都係同一時間揸住2張錢幣國王。咁我覺得佢今次應該分數啊應該都好穩陣，隨時唔知會唔會又攞 MVP 呢？因為太強啦，兩張錢幣國王，係啊，即係應該佢個水準係發揮得好好。對比可能上次佢嘅芳華絕代啊，或者係上次許志安嗰首歌兩轉，可能真係太多聲音，可能今次就真係搏晒命咁樣去拎翻啲實力俾大家睇。嚟到范子睿啦，咁佢嘅牌呢就係聖杯3個表現，咁唔知佢會唔會揀首可能係輕快歌啊，或者快歌啊，係會有氣氛嘅嘢啊。咁佢可能會諗好多古靈精怪嘅嘢啊，或者颱風啊，或者係就算譬如唔係快歌嘅話，可能佢演繹首歌嘅時候，佢好多時都會頗激動，會好似誇張啲，強化咗某啲層次上啊，或者個感情上，咁可能呢啲氣氛上啊，各樣嘢佢係多數都係會多啲嘅。咁但係如果譬如你話評審嗰方面嘅角度睇係錢幣2呢，就有可能覺得會唔會有陣時可能佢嗰個平衡嘅問題啦？幾次佢哋有人抽到錢幣2嘅時候呢，都係唱偏快嘅歌嘅。咁而頭先佢表現嗰度係聖杯3，咁我估佢今次應該係揀有節奏嘅歌嘅機率係會大啲，或者即係強勁啲嘅歌啦嚇。咁如果佢錢幣2嚟講，可能嗰個問題又係會唔會個平衡就係佢去做嗰個節奏啊，或者個效果啊嘅時候，個氣氛嘅時候，同佢真係要唱歌嗰個技巧未必攞到個平衡呢。嚟到賽蜜節啦，咁佢今次呢個月亮呢，又係咁巧，今次我又換咗呢一副塔羅牌。我記得上次范子睿又係抽過呢一張嘅月亮牌，因為呢一副塔羅牌嘅月亮呢係滴血嘅。咁唔知會唔會發生喺賽蜜節身上？佢可能會唔會攞咗首歌係可能個難度會比較高啲？佢某啲位可能發揮唔到佢應有水準，甚至乎會可能某啲位高難度嘅位佢有失準嘅情況，或者唔穩定嘅情況，而令到佢嗰個表現去唔到佢應有嘅水準。咁如果譬如你話佢有咁嘅情況，咁就好睇評審佢哋嘅角度，究竟覺得佢呢一個挑戰嘅情況下個水準究竟係俾唔俾到高分佢啦？咁所以變咗有機會可能會係打咗個折扣，未必有佢平時咁高分都唔定嘅，可能係穩穩陣陣過到關嗰隻咯。跟住就到許美琪，咁佢嘅表現嘅牌呢，就係抽到呢個魔術師。咁魔術師
佢係一個揸住好多法寶喺身，個變化好大，無限大，係佢一切在佢掌握之中，佢可以點樣去拿捏首歌，即係套翻落去，咁佢有佢自己嘅實力，亦都有佢嘅感情，又有火，又有自信，所以變咗佢應該嗰個表現，今次亦都會好出眾，亦都會喺評審嘅角度會覺得佢有拎啲實力出嚟，可能今次又有一啲突破，或者又發覺到佢原來佢咁樣佢都可以做到喎，好似不停發掘到佢有一啲新嘅伎倆可以拎到出嚟，好有潛力咁樣。咁所以佢有機會今次係個分數都會係高分嘅。跟住嚟到鄭嘉星，咁我覺得佢今次呢個表現呢，應該係會高水準嘅，好穩陣，佢嘅技巧越嚟越實淨，佢嘅實力俾人哋睇到，佢無論譬如之前快歌、慢歌，一路打上嚟，似乎佢嗰個功力啊、技巧啊、唱功啊，或者成首歌點樣個鋪排嘅層次啊，各樣嘢，佢越嚟越穩陣，去識得點樣去拿捏，點樣去鋪排啊，各樣嘢。而喺呢啲鋪排裡面，佢又嚟得好啱啱嗰個水準係拿捏得好好，唔會有過咗火，係啦。咁變咗喺評審嘅眼裡就係覺得佢就算點樣鋪排首歌去輸出嗰個情感上面，可能就算好有層次好有火嘅情況下，佢都會係令人哋感覺到真係好真啊！佢輸出嚟嗰個感情分嗰度，唔會話好刻意去賣弄啊，或者係只係賣弄個情感，而嗰個令到人哋投入唔到。佢係好純粹係感受到佢真係演繹緊首歌去講，甚至乎即係可能講緊個故事出嚟咁樣咯。咁所以應該嗰個分數都會係處於中高分以上嘅。再落嚟呢，就係到陳毓培啦。佢今次呢2張牌嘅意象都極度唔好啊，聖杯8同埋寶劍8，好似覺得打落去對比其他啲對手真係似乎太強啦，覺得好似有個危機咁。究竟係咪就嚟到自己要走啦嗰隻咁嘅心態，困住咗自己喺度。譬如佢背住啲杯，其實佢之前都攞過 MVP 噶嘛，佢之前都攞過高分噶嘛，係有好多讚賞佢真係做得好好，唱得好好啊嘛。但係佢一背住咗，好似唔記得咗佢自己曾經有嘅實力喺度嘅，即係覺得我都係準備好似走噶啦，我應該差唔多時候被淘汰啦，即係可能已經打定輸數咁嘅心態已經弱咗，咁啊變咗有影響咯。嚟到周志康。嗱，佢本身咧自己嘅表現係抽咗張力量牌，其實係好強嘅呢張牌，但係竟然去到評審嗰度係出現一張高塔牌，咁我覺得唔排除佢可能因為佢上次本身個分數都係微偏低嘅，咁所以唔知會唔會係佢揀無可揀嘅時候揀咗一首歌。係可能要嗰個力量係好大，或者係可能嗰個歌嘅難度係比較高，佢要用好大嘅力量先至能夠好好咁樣控制到佢點樣喺呢一首歌可以完全穩陣啊，發揮到唔失準又可以攞到好嘅分數嘅呢。咁如果你話去到評審嗰度出現一個塔牌呢，就唔排除係佢盡咗佢嘅能力係做咗演繹首歌，但係可能喺某一個位犯咗錯誤或者失咗準，即係就好似譬如上次雷小雷咁樣樣，佢突然間忘記咗歌詞，
或者失咗準，即係其實幾次佢哋有一啲高手啦，本身即係可能未去到話真係最差要淘汰或者最低分嘅，但係就係喺嗰一 round 度佢失咗準，唱嗰首歌嘅時候揀錯歌啦，佢捉錯用神啦，佢演繹方式錯咗啦，或者係佢某啲位失準啦，忘記歌詞啊，或者突然間一個破音喺某個位嗰度，或者甚至乎可能佢哋啲臨時加插嘅嘢唔應該嘅，佢哋反而係加咗，而影響咗破壞咗首歌，反而就弄巧反拙，就唔知會唔會係因為咁樣而佢嘅分數係跌咗落去啦。嚟到可能兩張牌都寶劍，咁極度唔樂觀嘅。咁因為唔知佢唱咩歌，我單憑嗰個意象去睇返呢，蒙住眼。如果套返落去之前一路落嚟呢，其實好多時評審啦，或者係好多人，譬如之後睇完嘅一啲評論啊，或者意見啊，唔知佢有聽幾多，有睇幾多啦，或者接收到幾多啦？會唔會係譬如佢完全冇理會而去改善自己呢？自己好封閉自己咁樣，就以自己嘅角度去演繹嗰首歌。咁但係你而家係一個比賽，評審有俾意見你，譬如會唔會你真係個感情唔夠呢？譬如呢一張牌，可能佢背住咗個大海，佢永遠都可能係流於表面去演繹首歌，用佢嘅角度，佢好刻意地去用佢把聲，佢把聲有陣時係幾靚嘅，但係點解硬係就係譬如佢唱嗰首歌嘅時候投入唔到呢？即係佢唔能夠令觀眾或者評審去入到呢首歌呢？會唔會係佢自己 over 咗呢？或者佢感情你講唔到個故事，令唔到人哋動容呢？咁呢一個可能係佢感情唔到位一路個問題，可能依然都係發生喺緊係呢一度啦。咁至於評審嗰度三把劍就唔使講噶啦，好肯定評審一致都係覺得我諗負評嘅機會會大啲啦，分數唔會俾得高啦，係啊，咁都會覺得即係唔知會唔會有評審可能更加會狠少少去話佢咯，因為見到譬如寶劍三呢一隻貓貓嗰個眼神係直頭已經好無奈。總結一下，就將佢哋12個人嘅當日表演狀態啦，同埋評審角度點樣去評論佢哋嘅12張呢，就擺埋一齊去睇下。嗱，咁如果喺當日表現嘅狀態嚟講呢，咁就係游淑晴無可厚非，佢嘅錢幣國王係真係最強嘅。咁其餘呢，就係許美琪嘅魔術師，另外就仲有尹景純嘅權杖三。咁佢哋3個嚟講呢，就嗰個意象會強啲嘅。咁如果你話喺表現狀態比較差啲嘅呢，就會係陳旭培同埋可嵐啦。咁到睇下喺評審角度評分嗰邊會係邊個會可能高啲？咁就會係揸住錢幣國王嘅游淑晴啦。另外就係聖杯九嘅尹景順啦。其次就仲有係吳奕偉啦。咁至於低分嘅呢，比較差啲嘅就相對地會係喺晒後段嘅陳旭培、周志康同埋可嵐。咁所以如果兩邊夾埋去一齊攞個平衡嘅話呢，咁好大機會游淑晴就應該會以揸住2張錢幣國王而攞高分王噶啦，唔知會唔會又攞 MVP 啦。咁另外仲有就係聖杯九同權杖三嘅尹景順啦。跟住落嚟就兩個可能係吳奕偉、許美琪都會係比較高分啦。咁我覺得佢哋應該呢4個會係打頭陣偏高嗰幾個嚟㗎啦。咁如果頭嗰4個係佢哋，尾嗰3個呢，
就將會係周志康、陳玉培同埋可嵐啦。咁爭在中間嗰幾個會係點樣呢？咁我大致上就會覺得係鄭仲浩、鄭家星兩個應該係處於第5、第6嘅。而至於另外跟住落嚟3個7至9呢，就應該會係范子睿、許雲妮同埋蔡蜜哲嘅。今次呢，我就冇刻意去講佢哋嗰個分數係喺幾多分之間嘅，因為評審而家佢哋嗰個評分準則呢，我好難去推測。咁我唯有就係今次只係除咗抽佢哋嗰個當場表現嘅狀態嗰個塔羅，再加多一個就喺評審角度點樣去評價佢哋嘅表現，咁樣嘗試用2張牌去睇，估計大概佢哋個排位嘅次序係喺邊幾位之間咁樣，咁又再一次大膽假設地就出咗呢個排位啦。咁換言之，今次係會有3個跌落待定區嘅，咁所以睇牌嚟講呢，我覺得如無意外就係周志康、陳玉培同埋可嵐噶啦。咁而喺3個裡面，真係要揀一個淘汰呢，應該就可嵐機會就最大噶啦，其次就係陳玉培。咁我都希望會追得貼啲，咁就去嘗試睇下點樣再占卜多少少，譬如嚟緊有冇機會10強啊，或者係排名啊，或者係最後嘅5強啊，甚至乎3甲啊。咁但係因為我要睇下究竟佢嚟緊公佈嗰個賽制會點樣走呢，我先可以攞得準少少嗰個能量去幫佢哋去做個占卜嘅。咁如果大家都想睇多少少嘅，或者俾多啲支持，等我知道你哋都想睇，咁希望你哋可以訂閱啦、讚好啦、分享啊、留言啦。